戰車一出，黃金滿屋。今日嚟到呢個啟德嘅 Monaco 整嘢，咁而家上個客度先。我哋睇睇今日整咩先。有道門啦，咁有兩個傷口。咁另外台面石嘅，咁呢度高低不平嘅，成條 S 裂痕。咁我就唔知個客點樣整噶啦。仲有一條細裂痕。好啦，馬上開工。咁我哋先用開槽機搞翻平呢條裂痕先，咁跟住呢，就再刮灰啦。咁第一次刮唔平嘅，要起碼補多2-3浸，其實都唔止噶啦，因為呢條裂縫真係高低得好緊要啊。咁啊，刮好灰啦，刮好灰我哋就做呢個打磨嘅動作啦。咁先用呢個刀片就刮翻平佢先。咁啊，打磨完我哋就上色啦。咁啊，嚟一輪呢個亂九撳點啊，咁都係吹乾啦，一層上一層。咁啊，再嚟多轉呢個貨如輪轉，轉到你頭暈呢，佢就尾聲噶啦。咁我哋差唔多做起啦。2000 years later。咁話咁快就搞掂晒啦。咁我哋睇睇我哋做完嘅效果先。咁啊，再俾啲近鏡嘅大家睇。係啦，前後左右。好，台面石搞掂晒，睇翻隻大門先。咁同時做嘅，咁嚟嚟去都係嗰啲動作，都係刮灰打磨、調色上油。好啦，睇埋最終效果，多謝收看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